嗨！我終於見到黃色南瓜啦！嗨，瀨戶內海，唔小心會飲到，咁就醉咗。而家咧穿過呢個瀨戶大橋，呢條大橋咧就跨過咗成個瀨戶內海，連接住四國同埋岡山嘅地方。一陣咧就會去到岡山縣嘅宇野港嗰度上 ferry， 咁跟住咧就到直島啦。隔離呢邊就係瀨戶內海嘅島仔。呢個呢，就係岡山縣嘅宇野港碼頭啊！咁一陣呢，就連車帶人呢，就入埋去呢度隔船道啦。要喺呢一度買咗飛先嘅直島發票，我哋單程2個人。車係車啊呢啲。揸車搭船要去 counter 買，有唔同嘅價錢啦，2820。估唔到呢度淨係收 cash 啊！我呢個多謝乜 ？OK， 啱啱喺個 counter 度買咗啦。呢個車飛一陣成架車咧就可以搭船上去。記得如果揸車咧要去 counter 個櫃台買。去櫃台買咧你就買到人咧就300 yen 一個啦，大人。架車咧就按呢個長度去分嘅價錢，4米長至到5米未夠就2520 yen。咁我哋咧就淨係買咗單程。因為咧住嗰間酒店咧，佢回程咧係有各人嘅買船飛。而家喺個碼頭度等緊搭船。咁今年咧直島咧佢係會有新美術館啊，個名叫做直島新美術館。2025年4月11日先至開幕。不過喺呢個美術館開之前呢，我哋就都參觀下呢個直島啦。因為今年係3年一度嘅瀨戶內海藝術節，咁有唔同嘅美術館呢，佢收費唔同啦。咁亦都可以買佢嘅瀨戶內海嘅 passport 啊。不過我睇過瀨戶內海嘅 passport 咧，佢係包括咗部分嘅美術館咧入場唔使錢嘅，但係咧有少部分嘅美術館咧入場咧要額外俾錢嘅。你買個 passport 咧都成4000幾耶啦，裏邊咧唔包括地中博物館啦，咁所以地中博物館咧要額外俾錢嘅。平日 online 買飛嘅話咧，地中博物館咧就係2500耶，如果即場喺嗰個窗口嗰度買咧就會貴300耶，就2800耶。禮拜6日同埋公眾假期咧就更加會貴咗200-300耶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入美術館之前咧可以上網睇下，可唔可以網上邊俾咗錢先 ，online 俾錢咧就會平啲嘅。咁我哋咧今日住嘅酒店咧就係喺美術館裏面啦。今日我哋要入住就係 Palace House Museum 裏面嘅住宿啦。喺網上面 book 嘅時候咧，佢有得直接揀邊一間房。點解咧？因為呢一間美術館嘅酒店咧，每一間房咧都有佢自己嘅藝術品啦。咁所以咧，你可以按隨自己嘅喜好啦，或者當其時剩低邊啲房咧嚟去揀嘅。咁房型咧，佢有包括museum房型啦、park 嘅房型啦、望向公園啦，同埋有幾款嘅。咦，而家呢架車可以開咯。咁而家咧上船之前咧就會有個 staff 收飛噶啦，啱啱買咗嘅 ticket。係收完飛咧，佢會搣翻半張嘅門飛俾你。咁而家就可以連人帶車上呢個 ferry 啦。高松去到直島，直島再去宇野嘅。咁啊，按照佢指示停低適當嘅位置就得噶啦。上去個船艙度睇下先。咁呢度2樓有啲客室。咁樣個好大喎條船，中間仲有啲位坐。可以泊輪椅添啦，幾靚喎！最上嗰一層都仲有，哇！仲有露天嘅喎，上面呢度都有位喎，好正！向住海嘅，跟住側邊就有圓形台啦。咁由岡山呢個宇野港咧去到直島咧，船程咧只需要20分鐘嘅啫。如果由高松咧去到直島嘅話咧，就要搭50分鐘船程。咁而家呢度好快，20分鐘就到啦。而家開船啦，準備向呢個直島出發。左手邊呢個就係直島啦。咁咧呢度隔離就有啲細細地嘅島仔，叫做角島啦。不過咧，直島個碼頭咧係要行去前少少，一直再前先至到。
喺高松港都可以出發，咁你就可以慳翻啲 IC 錢嚟到岡山呢邊啦。IC 錢都用咗2000幾嘢，但係呢邊搭船就快啲咯。船嗰個班次咧係密過高松嗰邊，高松嗰邊有機會係隔1個鐘啊2個鐘先係一班船，所以要特別注意啦。而家見到向前望咧有個紅色嘅南瓜，嗰度就係直島嘅碼頭啦，差唔多埋岸啦，見到個南瓜啦已經。我出發啦！到咗直島啦，而家嗱兩側邊咧就可以俾啲乘客落船啦。碼頭出嚟咧呢個位咧就有得租電動嘅自動車啦，有個少少嘅神社。首先咧，我哋而家嚟到直島啦，耶！20分鐘嘅船程啊，超級快。首先第一件事啦，我哋就會去今晚嘅住宿度 check in， 就喺美術館裏面嘅呢個叫做 Beleze House。我哋就住呢度啦，今晚包含咗自己嘅美術館嘅入場費啦，同埋一個 lunch 咧，裏面咧都係要入場嘅。如果唔係喺間美術館住宿嘅遊客，咁基本上咧喺呢個直島觀光咧，你可以揀踩單車啦，你可以揀行路啦，亦都可以自己揸車嘅自駕遊。車直接上船咧，就可以嚟到直島度直接揸車噶啦。轉右就係直島嘅風景啦，呢個黃色南瓜都喺酒店美術館嘅範圍裡面㗎。黃色呢個南瓜咧，想講今日先至再拎翻出嚟咋，之前天氣唔好啊，因為啱啱喺個閘口咧，因為入呢個 area 咧，淨係可以今晚 book 咗住宿嘅人先至可以揸車入嚟嘅啫。如果唔係咧，其他途人咧就要行路啦，單車都冇得入嚟，要泊喺出邊，淨係可以行路入嚟。咁啱啱個伯伯咧就 check 咗我係今日喺度住啦，邊一間房啦，咁之後佢就會俾咗呢一個勾勾，咁佢就同埋俾咗個 map 我哋嘅。咁咧呢個 map 咧好重要，我哋頭先喺呢個 gate 度入嚟啦，咁啊伯伯咧就話我哋係Museum嘅房型啦，一直揸車揸到嚟呢度Museum就係住呢一度啦。咁頭先咧有啲房型咧係去 pick 咧就喺呢一度嘅，咁呢度都有個 gallery 嘅，參本博士嘅 gallery。lunch 咧都係喺呢一度，地中美術館咧都喺呢度，好大㗎呢度。有啲地方咧係唔可以 parking 嘅，呢個 no parking 嘅。咁如果要去呢一度嘅話咧，就停喺呢一度或者停喺呢度再行過去啦。佢話呢度行過去10分鐘到就到㗎啦。酒店門口咧就有個 staff 已經拎咗行李架等我哋啦，佢就幫我哋推咗啲行李入去啦，準備 check in。換間房啦，哇！哇 ，thank you。哇，對海。哦。That's the Japanese longest bridge called Seto Ohashi. And then there is another like a small mountain. Since it looks like a rice bowl, so local people call it Onigiri Island. Onigiri Island. Onigiri Island, yes, but no people living there. Yeah, just a mountain. Yeah, this is the door. Please turn to left side, and you can push the door. But it's too windy, so sometimes there is a pressure. You cannot open. We have a remote controller just there, and chocolate as well. These are compliments. And if you open this door, we have minibar, which is extra charge. We have some drinks and snacks as well. 啱啱已經 check in 咗呢個Museum房型嘅博物館啦，係咪？喺美術館裡面嘅Museum房型嘅酒店啦。啱啱個 staff 已經聽完佢介紹完啦，超級 nice 啊！呢個Hayashi山頭先仲介紹咗咧，前面呢一條橋咧就係日本最長嘅天橋啊！就係今朝早我哋經過嗰個瀨戶大橋，就喺呢一度啦，呢度都望到噶。係咧，就喺呢個衣櫃裡面就拎到噶啦，冇毛嘅喎呢個，好似好舒服咁啊個質地。佢地板係木嘅地板嚟嘅，不過咧都有啲年代感，有少少殘感。咁而家就睇埋個浴室啦，浴室係點咧？設備啦已經齊全喺度噶啦，佢係有浴缸嘅。咁
咁有 shower 啦，仲有浴缸啦，呢度有一級咁樣上去浴缸咯。另外呢一度係個玻璃窗嚟嘅，出邊咧只要開咗呢個窗咧，開晒就係咁樣嘅感覺㗎啦。你可以喺度浸浴啦，就可以透過呢個房裡面嘅窗口仔望到出面瀨戶內海啦。哇！我哋間房嘅作品名咧就係嚟自蔡國強嘅《文化大混浴》，1998年嘅作品，有分咗春天啦、夏天、秋天、冬天。呢4幅畫咧，只有你自己住喺度先至可以欣賞到，因為其他住客都入唔到嚟㗎。嚟到地中美術館啦，呢度咧就要泊架車喺度啦。好，而家行上去，啱啱已經搞清楚啦，係真係喺呢個地中博物館有個買飛嘅地方咧，先至有駐車場嘅。咁之後咧，就喺呢度一直行上山咧，3分鐘咧就到美術館㗎啦。所以呢度咧，你就要一係踩單車啦，一係就行上山。到啦，行上山3分鐘咧，呢個位置就見到地中美術館啦。咁啊，繼續一直行上去。佢咧分咗時間預約㗎。地中博物館唔可以影相嘅。Oh my god！ A few moments later， 啱啱已經去完呢個地中美術館啦，我已經幫大家睇咗啦，超級大幅。拎咗個 leaflet，咁裏面咧就係完全唔可以影相啦，同埋拍攝嘅。去到門口咧，佢已經會同你講話唔可以影相。咁如果你有相機咧，一係你就擺落自己個袋啦，冇袋咧佢會有個透明袋咧提供俾你，你就要袋住部相機嘅，唔可以用相機出嚟影。呢度有3個藝術家啦，撇除咗建築師阿安藤忠雄之外咧，咁有3位藝術家。首先係印象派嘅莫內啦，莫內嗰個展區咧係要換室內拖鞋再入去嘅，因為咧佢個地下咧係一個少少嘅重點，就全部都用晒白色嘅大理石鋪成。咁莫內咧 total 係展出咗5幅嘅 water lily， 其中有一幅咧係全世界僅有8幅大 size 嘅 water lily， 係2米乘3米嘅 water lily， 超大幅呢個。出邊呢條路咧種咗好多呢啲花仔，咁樣成個花園，莫內嘅花園。咦，真係有啲睡蓮喺裏邊喎！原來真係有啲睡蓮喺裏面喎。咁咧，再之後咧就有個 Walter de Maria 啦，佢嘅作品啦，淨係得一個 area 嘅啫。佢嘅作品叫做 Timeless。同埋 No Time， 咁裏面咧就要好安靜咁樣入去聆聽佢嘅聲音。不過咧，我見佢嘅介紹咧，其實係想展示一個咧，要睇佢個變化先得。我諗淨係工作人員先至可以睇到裏面嘅變化，由呢個 sunrise 去到 sunset， 你先至睇到佢裏面嘅光影啦。因為上面有個天窗啦，有嚿大嘅大理石雲石圓形嘅擺喺裏面啦。呢一個美術館咧，最令我吸引嘅一個 amaze 到我嘅一個作品咧，就係嚟自阿 James 嘅藝術品。佢主張咧係 present 呢個 light itself 就係一個 art 啦。所以光就係成為一個藝術品啦。其中展出咗3樣嘅，一個咧係用 projector 形成嘅立體嘅正方形啦，另一個咧就係 open sky 啦，咁就係一個天窗形式咁啊，可以望到戶外出邊嗰個天空嘅顏色啦。咁今日係好彩有藍天嘅，所以見到藍色嘅正方形框框。今集美術館咧好似都有呢個展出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open view 呢個超型啊，係可以我哋參與者咧行上個樓梯級之外咧，就行入去個光影裏面，係置身咗喺光裏面，太型啦！呢個拍手值得鼓掌，呢個藝術品。成個美術館，我覺得呢一個係最值得參與，同埋係參加者係可以置身其中，可以參與到呢件美術品，非常好。不過咧，其實有啲貴嘅呢個入場。喺網上面買咧，一個人咧係2500yen一位。就咁啊，就拎咗佢嘅 leaflet 啦。咁同埋佢個門口咧有 postcard 可以拎嘅，咁可以都拎翻去留念。但係咧呢個樣咧，正常人就睇唔到，佢淨係可以航拍呢度影到。我哋而家咧又翻嚟我哋嘅 Museum Hotel 嗰度，有個 Welcome Drink 啦，可以對住瀨戶內海度飲嘢同埋睇海景。Let's go！ 好安靜啊，翻嚟呢個美術館。咁我哋可以咧係11點鐘都可以入場，正常咧呢度淨係開到8點9點嘅啫。後面就有一個展品啦。晏晝睇呢個美術館咧，
佢好多嘅美術館設計咧，都係有個天井可以望到出邊，咁啊有日光透咗出嚟。咁啱啱 check in 嘅時候咧，佢仲俾咗呢一張紙啦，4:9去到5:15咧就有 welcome drink 喺翻呢個廟先入2樓嗰度，可以望住個海再飲嘢，就係喺2樓呢個位啦。welcome drink 啱啱咧就俾咗個佢哋係特質呢個OK 係。而家坐呢個位係陽光超級充沛，曬到爆炸，對住瀨戶內海嘅日落。佢個 welcome drink menu 咧，頭嗰幾款咧都係一啲 sparkling 嘅酒精飲品啦，下邊咧就有2個 soft drink 果汁類型嘅飲品。原來佢就係呢個時段開放嘅啫，4:9去到5:3呢段時段，就2樓呢個 area 就有 welcome drink 嘅。我呢個係瀨戶內海嘅檸檬 sparkling wine， 幾好飲喎，甜甜地嘅。另一杯咧就係粉粉地紅色嘅 sparkling rice， 酒精味勁啲。檸檬呢一款咧就搞到有少少似果汁酒咁樣，唔小心會飲到醉咗。錄緊呢個瀨戶內海嘅日落。啱啱飲完個 welcome drink 啦，翻到嚟間房度都係望到日落啊！呢度房裏面真係望到日落啊，好靚啊！露台望下先 ，push， 哇！望到人哋隔離房。呢一層咧 total 有4間房啦，咁呢度出去嘅露台咧就淨係得條欄杆，哇！好靚啊！係瀨戶內海。間房咧係向西嘅，咁所以咧就可以望到瀨戶內海嘅日落啦。我而家身處喺自己間房嘅浴缸嘅位置。點解我會嚟到呢度咧？因為我發覺超級靚呢個景觀。我由呢個浴缸咧行出嚟咧，望住呢一個瀨戶內海嘅日落景，真係超級靚，設計真係好好。佢有個門咧，木門打開咗咧就可以望到出邊嘅瀨戶內海景啦。咁就唔止床嗰邊咧有得望到海景啦，連浴室都可以望到海景啊！呢間房型厲害。瀨戶內海嘅日落啊，好靚啊！而家準備出發去黃色南瓜嗰度啊。直島呢一度咧，總共有2嚿南瓜啦，係嚟自草間彌生嘅。第一款南瓜咧就係紅色嗰個南瓜啦，喺碼頭隔離嘅。咁另一款咧就近美術館呢邊嘅南瓜咧係黃色嘅。出發之前咧喺 Google 見到咧，佢有時候會因為天氣唔好啦，可能太大風啦，咁佢就會收起咗嘅。不過酒店之前咧我就見到佢係收埋咗啦。去到今日再睇翻個 Google Map 咧，佢就拎翻出嚟啦。2月18號南瓜又再出翻嚟啦，到咗啦！黃色嘅南瓜，草間彌生嘅其中一個作品南瓜。我終於見到黃色南瓜啦！原來仲高過我個人啊！個南瓜打個圈先，嗨！去咗個南瓜園，呢一世都有得食南瓜。呢個南瓜係望唔到日落㗎。瀨戶內海嘅海浪都幾大聲。呢個直島嘅少少資訊，全個島咧只有得1間便利店，就係七仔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啲咩需要買水啊，或者買零食啊，買啲小食嘅話咧，就記得喺落咗船過少少就有間七仔噶啦。啱啱又入咗呢間七仔採購咗一番，就見到呢個雪條啊！呢個加賀棒茶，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加賀呢？喺石川縣嘅，掹出嚟呢係朱古力嘅外皮，好濃郁嘅棒茶味啊！棒茶其實係焙茶類嘅其中一款茶嚟嘅，直到下邊嘅一半呢先至係抹茶。
終於食到下半 part 啦！雪條嘅下半 part 就係乳治抹茶，可以見到啲雪糕咧就會由啡色變咗做綠色啦，因為頭先係嘉賀嘅棒茶味啦，而家就係乳治抹茶味。棒茶個味道出啲，同個朱古力都夾啲個外皮。抹茶呢個就奶身啲咯。如果大家喺七仔見到咧，不妨買嚟試一試。仲有我啱啱講嘅呢個番薯嘅 smoothie， 我都係得呢一間先見到啫。但係佢係貴過其他味100 yen 左右。發覺咧呢個南瓜咧夜晚係會着燈㗎，配合埋呢個瀨戶內海嘅海風，仲有滿天嘅星星。哇，光到連 camera 都影得到啊！好多星星啊！草間彌生南瓜嘅日與夜啊，夜晚原來有2盞 spotlight 會打落嚟㗎。不過咧呢個碼頭咧已經都唔算係碼頭，呢個博仔咧已經冇乜人，冇晒其他遊客啦。最正嘅係咧南瓜前面咧有一灘水啊，咁就咧好似形成咗天空之鏡咁啊，好靚啊！有個反射嘅樣南瓜。直島嘅行程實在太豐富啦，下一集再繼續講，記得留意啦！鍾意呢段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啊！下次見，拜拜。